各位好，而家係8月25號星期二中午1點半啦。我呢篇文就係個 title 就係Bitcoin 升破80K 啦。納指就7連陰喎，即係我唔知多唔多人講下，因為我比較少睇香港嗰邊呢一啲嗰啲財經KOL 啦。我睇外國都好似唔係好多人講，其實納指係不經不覺做咗7連陰出嚟，即係咧表面上嗰個跌幅咧其實就唔係好大嘅，但係就實際上咧就等於佢逢高開咧就低走，所以先會出現7連陰嘅局面。其實上個禮拜我已經有講咧，即係我自己留意到啊，即係因為我自己手頭上揸住嘅一啲好倉啦，一啲科技股嘅好倉啦，係一路你見佢個股價圖表面上一直升，但係一直 keep 住出陰燭嘅，係啊，真係激死，係啦，即係咁樣覺得係好難解釋啊！即係有啲人逢高要派貨，係咪要好誇大呢一個情況呢？我講唔通，係啦，即係我冇乜嘢一個好強嘅 conclusion。但係事實就係個納指咁樣去出現呢個7連陰呢，佢嘅10天嘅 EMA 咧、20天嘅 EMA 咧，其實已經向下彎緊嘅。咁個13 RSI 都跌破咗50㗎啦。而記住喎，啱啱呢2個禮拜其實自從呢個situational awareness 喺7月29定30號嗰次咁樣嘅成功脫險啦嚇，因為Citadel 嘅幫忙，咁一直升㗎嘛個股市。S&P 500係率先創新高嘅呢2個禮拜，咁keep 住都尚算喺高位徘徊嘅。咁Dow Jones都係創緊新高，琴日Dow Jones都仲係升緊嘅。而喺咁樣嘅背景底下呢， Nasdaq 破唔到新高之餘，其實佢產生呢個啱啱產生7連陰。我自己嘅解讀其實就係啲資金喺啲AI 股嗰度退場啊，亦都好似我再之前講 RAM 股嗰樣嘢啦。SK Hynix 到 Micron 呢啲都好，或者 SanDisk 呢啲，即係總之費半嗰堆啦，即係 SOX 嗰堆咁樣嘅記憶體同埋 disk 相關呢啲股票啦。我係嗰時已經係話建議就唔好沾手㗎啦，因為諗下佢哋出好多好爆業績啦。啲 announcement 又好利好㗎啦，然後講緊嗰個forward-looking PE 講緊係個位數嘅，好似有啲係唔知5倍定6倍啊，係咪啊？係咪 SK Hynix 好似5倍定6倍？然後呢2個月以嚟，佢哋都係喺個低位徘徊嘅股價，偶爾彈幾棍 dead cat bounce 一啲技術性反彈，即係好典型嘅技術性反彈咯。就即係之前插過龍彈翻2日補下啲空倉，又再落過嘅，或者打橫 W 型搞一輪咁樣。個市場係有陣時會冇效率，但係其實唔會2個月無視呢個 sector 嘅低 PE 㗎嘛。可以去更加去講嘅，其實係個市場已經 price in 緊，佢哋已經係2028年開始就會有一個龐大海量嘅供應出嚟咯。呢個係即係可以其中一個解讀啦。如果唔係你解釋唔到嘅，點會係2個月以嚟咁公佈晒啲業績？其實大家已經foresee佢話啲單繼續好勁啊，又勝啊咁樣，咁個 market 又投咗票咯。就係佢哋都係覺得回歸翻，其實去到最尾佢哋都係一個大型嘅週期股，只不過佢嘅週期唔係好似以前咁樣，但係都不改佢哋嗰個週期特性。
個市場亦都擔心緊佢哋咁樣嘅暴利嘅行業、暴利嘅商業模式係咪可以持續咯？或者佢嘅客係咪會長期俾佢哋壓榨而完全改變唔到咧？咁樣可能呢啲係個市場俾緊嘅一個問號啊！咁喺有問號嘅情況底下，就 keep 住咁樣低走咯。所以其實係可以話其實呢一啲咁樣嘅股咧就已經告一段落㗎啦。其實已經講翻轉頭，好似今年係咪6月啊？嗰陣時呢啲SK Hynix 呢類咁樣嘅股拋物線上升嗰下咧，已經係牛三係牛三煙花最燦爛嘅嗰段垂直上升出咗嚟㗎啦，已經係咁。然後之後嘅發展未去引證翻呢樣嘢咯。咁其實可能而家係根本佢哋係熊市之中咯。我尤其係特別係介懷呢樣嘢嘅，就係因為我見到好多人係仲係因為之前賺過錢，或者佢賺到水尾嗰陣時，而家唔小心套住咗，就坐住咗啲蟹貨，就死掠住係要呢啲要有呢啲咁樣嘅revenge trading 啦，即係一啲要報仇要復仇，喺呢度呢股輸錢又要喺呢啲股度賺翻，或者以前喺度贏過，心思思要繼續喺呢個同一個板塊度炒嘅。我自己好深有個感受，因為我自己喺 Bitcoin 上面咪就係咁樣咯。係啦，呢大半年以嚟我咪就係心思思成日都係要翻兜翻 Bitcoin 咯。咁我見到嘅其實炒SK Hynix Micron 呢啲 RAM 股呢啲人其實係亦都有咁嘅傾向咯。所以而家帶動到其實個 Nasdaq 都越走越弱啦。AI 重點股票係開始見到可能係資金外流啦，轉去炒其他領域啦，都唔能夠去輕視呢個潛藏嘅嗰個危機啦，就係嗰個信貸市場嗰個危機啦。過去我其實都好多篇幅就寫咧，就我覺得 AI 係有泡沫，但係未要爆嘅，係因為個需求仲係好大，即係我睇唔到乜嘢情況底下佢哋會停唔再繼續投資咯。當然我呢一堆咁樣嘅講法包括即係我對佢 Michael Burry 嘅一啲講法，我好唔認同啦。之前而我嘅呢啲立場，其中一個好大嘅假設就係呢一班咁樣嘅地球最有錢、最有影響力嘅人由 Elon Musk 到 Larry Page 係咯，到Jeff Bezos Jensen Huang 呢一啲，全部不斷投入無限嘅金錢落去，而佢哋亦都有一個極端嘅 ego。大家都唔想率先跪低嘅，係要發誓要燒到出 AGI 為止，因為做神呢一個咁樣嘅誘惑太大啦，而佢哋實在有太多錢啦，即係佢哋根本去到個人嘅層面點用都用唔到嘅。其實佢哋要咁多錢，其實係要不斷就係要成就呢一啲咁樣嘅滿足自己呢種咁樣嘅做神嘅呢個野心咯。但係問題係嗰個信貸市場就可能已經反映緊開始唔賣帳啦嘛。即係尤其我之前都講過幾次嗰個 Nvidia 嗰啲 CDS 呢類咁樣嘅情況啦，佢哋近期好似緩和咗嘅，但係始終係去唔翻今年個低位㗎。即係其實已經有個結構性改變啦，即係對呢啲 AI 巨頭唔好話巨頭添啦，即係成個呢個 AI 產業呢個咁樣嘅借貸市場係已經有個結構性嘅改變，就係嗰個利率係升咗一個維度㗎啦，即係升去咗另一個級㗎啦，就唔會再落翻去㗎啦。而加上近日嘅，如果你講話譬如話30年國庫債券或者10年國庫債券嗰種息口高企嗰個情況咧，就有可能會導致到
AI 嗰個信貸泡沫爆咯。呢個當然呢個已經好多人有 keep 住有講嘅，Michael Burry 講咗好耐啦。咁咪就我之前講你太早講嘅呢啲嘢係等於講錯㗎咋，其實即係呢個都係Howard Marks 引述另一個，我唔記得咗引述邊個講嘅呢一句，係啊但係啦，去到呢一位咧，我都會講啦，譬如話 Michael Burry 呢啲人其實就係好似一個壞嗰個鐘啊嘛，即係壞一個鐘就一日都會有2個時間係正確噶嘛，即係嗰句嘢其實即係講緊嗰啲大笨鐘嗰啲啊，即係以前講緊啲大笨鐘，即係你話壞咗停咗喺6點嘅，咁佢一日都有2次6點噶嘛，個地球個24小時嗰度，所以佢一日壞咗都好，佢停咗喺嗰度都有一日係有2個時段係正確嘅。其實呢個比喻係咁解咯。所以我就算我唔認同 Michael Burry 嗰啲呢末日博士嘅言論啦，就係包括我以前嗰啲講咩盧賓尼呢啲，我覺得都係嘥氣㗎啦。盧賓尼呢啲講嗰啲咩當年講嗰啲咩次按危機嗰啲，即係如果你03講到07先至爆，係啊，即係咪嘥氣嘅咁樣講，個時間都錯晒。但係我哋就不妨去提煉入邊佢哋講嗰啲嘢咯。一直又講緊 AI 個泡沫唔會爆，係因為有源源不絕佢哋頂到啊嘛，即係佢哋有錢可以印股票又成啊咁啱你講開印股票就琴日又即係阿里巴巴震散晒港股啦，係咪？呢個就陣間睇下會唔會再講幾句啦。所以就我哋就提煉呢一啲咁嘅，始終 Michael Burry 呢啲都係真係叻嘅人啦，即係 IQ 啊知識係完全即係不容置疑㗎啦。就提煉當中佢哋講嘅一啲客觀嘅嘢咯。事實就係個債務危機係不斷擴大緊嘅 AI 債務危機，即係之前日經新聞講嗰個即係已經係舊㗎咯喎，嗰個數字講嗰5大巨頭加埋已經1.6萬億美金嘅表外債務㗎啦嘛。而呢個我幾相信呢半年以嚟只會有增無減嘅啫，係咪先？可能之後佢哋出晒啲業績啊，睇翻晒啲 balance sheet 嗰啲 footnotes 咧，其實有啲人可以會計到一個新嘅數出嚟㗎啦。我以前其中一個好 naive 嘅諗法就係佢哋未印股票咯，即係將啲債務資本化咯。唔係唔得嘅，但係其實個情況就係你如果印股票，咪就係要有 discount， 亦都唔係冇印到啦 ，Google 印咗啦，係咯。咁所以而家到即係中國呢邊嘅即係阿里巴巴都印啦。所以係。Michael Burry 講嘅呢樣嘢其實係越嚟越大機會，即係會發生嘅機會高咗。你問我話係成個 AI 泡沫呢3年以嚟，其實我認為最而家係個比以前任何時間都高呢個信貸個信貸泡沫爆破。而一旦信貸泡沫爆破，就真係可以篤爆而家呢個資本市場嘅。當然所謂篤爆嘅意思係唔係篤爆完之後會一直死落去啦，即係我始終都認為係過咗08年金融海嘯咧，即係Bernanke 發明咗呢個 helicopter money 呢樣嘢，即係將佢嘅呢個博士論文即係用80億人嚟到實驗嘅呢件事經過呢樣嘢之後咧，其實係唔會再出現過去嗰啲咩1929大蕭條呢一啲咁樣嘅情況，係唔會啊，因為佢發明咗呢樣嘢啊嘛，係即係發明個 QE 啊嘛，就會有啲短期好大嘅震盪啊。其實但係大家經過咁多次都會知，每一次呢啲情況都係 generation wealth 嘅機會。大家都知㗎啦，即係我而家好簡單，而家講突然間聽日今晚翻嚟 Nasdaq 跌30%，
係嘛？Nvidia 跌一半一晚，有咩事啫？即係你有冇事啊？邊個有事啫？係啦，只不過講係阿黃仁勳嘅身家唔知係嘛$2000億變成$1000億啫嘛，冇事㗎。係啊，跟住你發覺唔對唔，跟住發現呢咁嘅情況，就咪緊急減息咯，又搞掂。係啊，即係唔會有事，即係唔係個人借太高都會冇事，但係美國就會冇事咯。係根本事實上你不斷將用新債冚舊債，不斷膨脹個債務，其實咁等於係唔使還㗎嘛。咁一直以嚟呢樣嘢都玩咗咁耐咯，憑咩講會有一日會突然間唔玩呢？咪就係啲反美陣營日日講美國會要爆煲要撲街嗰啲咯，係咪啊？即係嗰啲講妖你 Ray Dalio，即係我有睇嗰啲書啊，但係問題真係，喂 Ray Dalio 講20年嘅咯，差唔多講呢樣嘢，講美國要爆，佢不斷就係要想推佢自己嗰個 principle，以至佢嗰個即係 brand new 個 world order 嗰個理念啊嘛。喂，佢所謂嘅 Bridgewater 個咩全球最大對沖基金，你睇下佢個 all weather portfolio 先啦，你睇下佢個回報低到點？即係高過 risk-free rate 少少嘅咋，講老實講，即係我老豆買嗰啲咩4厘25嗰啲銀債都高過佢啊，可能嗰個回報係啦，即係但係佢哋年紀太大啦嘛，所以佢哋唔可以承認自己講嗰啲係錯㗎，即係你話你盧賓尼呢啲又好 Michael Burry 呢啲又好，嗰個 ego 好大啊嘛佢哋。所以就算香港嘅以前有啲，你話咩07年嗰時陸東呢啲都係咁嘅情況啦，係啦，自視太高啊嘛，係啦，咁個市場係專治呢啲人㗎嘛，即係我都 respect 佢，即係譬如話陸東呢啲我都有睇佢啲書㗎，嗰陣時我都係 keep 住有睇佢啲嘢，我覺得佢講啲嘢好有道理嘅，我就係抽入邊一啲嘢出嚟去睇咯。即係就盡量就改變，就唔好重蹈佢哋呢啲覆轍咯。就係其實係順應個市場啦，我覺得係啦。就算你話對個宏觀經濟點睇，或者對呢個泡沫信貸市場呢啲，個市場會話俾我哋知究竟佢收唔收貨咯。而再睇翻，如果你話呢個咁樣嘅信貸市場要爆呢，若真係咁大鑊嗱，我咁講金融海嘯夠大鑊啦，係咪啊？係 by stages 咁爆嘅，即係當初你話嗰時Dow Jones 14,000點見頂，07年見咗一直 keep 住一年都係嗰啲位咁上下嘅，去到08年咁樣陸續開始出事啦。我冇記錯5月啦，08年5月 Bear Stearns 出事，跟住 Merrill Lynch 疑似出事，跟住到7月 AIG 出事，跟住再到9月雷曼破產。其實雷曼破產之前呢幾個月已經好多出事㗎啦，但係嗰個股市其實個睇指數其實仲喺相對高位嘅。我意思係咧，就算真係出現呢個咁樣嘅信貸泡沫爆破，係有好多時間走嘅，就唔好成日有個俾人哋牽住俾呢啲咁樣嘅末日博士。另一邊廂就有啲牛到上晒腦嗰啲，都係兩邊都不可取啦。你問我嘅話。唔係黑同白0-1㗎嘛，係點解要咁極端嘅啫？係嘛？你譬如話Standard and Poor 嗰啲喺上面一搞一輪啊，萬一插落嚟懟穿咗個裂口位，嗰陣時你先至走咯，係啦，或者嗰陣時你未開 long 個 put 嚟到對沖咯，有幾咁閒啊？使乜咁樣日日講話屌啊黑天鵝又盛啊咁樣，日日講就唔係黑天鵝啦。黑天鵝本身個定義係咁嘅咩？唔係咁噶嘛。你講得出就唔係黑天鵝啦，講唔出先叫黑天鵝啊嘛。係啦，咁就所以我對嗰個AI 嗰個情況就係咁樣，我係冇之前咁牛嘅，我係覺得係有爆破嘅嗰條引線㗎啦，其實就係呢個信貸。
但係用咩方式我會爆，同埋係咪完全會冇呢啲美國政府呢啲係咪完全會被動救唔到？我唔知，爆完出嚟先再講，亦都唔係爆完之後即刻世界末日嘅。到時你反手 put 都仲得話俾你知，即係狼啲講句，即係嗰個未必係我啦或者係你啊嘛，係啦，即係有好多散戶新手都好噶嘛，其實。我呢篇文就講幾個我會而家做嘅，我會傾向會做即係股市上面就傾向揾一啲 put 嘅對象㗎啦。咁我呢篇文就講嗰幾隻啦，但係我就唔喺呢度重複啦，因為我用口講其實好似麻麻地。我照講下啦，即係例如話我最新開嘅係 SpaceX 啦，SpaceX 我就係開一個 bear call spread 啦，收咗少少期權金，再嚟我用嗰個期權金嚟 long 翻個 put 嘅。咁呢個篇文入邊會解釋咗我點解會咁樣做啦。呢個我係暫時得呢一隻係咁樣做嘅啫。因為我覺得比較有少少 obvious，我一直都搏佢升唔穿嗰啲位，即係我覺得值得搏佢升唔穿到150嗰個位，即係講 SpaceX 而我賭佢爆落再破底見上市後新低，呢樣嘢係值得期待咯。你問我，咁如果我作為一個 proxy， 即係我係亦都有啲 NDX 嘅，即係我有呢個納指100嘅 put 嘅，其實但係我啲 put 呢個 put 嘅數量係唔夠 cover我而家啲好倉嘅整體嘅好倉。我之前又平咗個 SOXX 嘅即係費半嘅 put 啦。呢啲我都唔係話要用嚟淨獲利嘅，用嚟係對沖為主嘅，其實係。所以我基本上我成個 portfolio 都係即係 bull bias 為主嘅。但係我做咗平緊啲好倉㗎啦，因為我之前啲 short 嗰啲 put 嗰啲，我慢慢地獲利佢啲時間值啲 IV 縮我即係我係獲完利之後我唔再開咯。其實我已經係即係咁已經係叫做慢慢地減少嗰啲好倉㗎啦嘛。另外就係另一種我會用嘅方法就係淨係做嗰個 bear call spread 啦，係啦，咁就係其中一個做緊嘅係 Apple 啦。因為我覺得 Apple 就係咁樣一個大裂口咧，一直喺下面搞一輪都完全補都唔補㗎嗰裂口。咁呢一啲嘅情況其實有少少似早幾個月嘅 Broadcom 嘅，其實呢啲事我就認為值得去賭去升唔穿，即係值得賭去升唔穿嘅方式嚟到做淡咯。係啦，咁另外我再講一個就係即係 Datadog 啦。Datadog 我本身都會覺得會有啲嗱，因為我公司其實好幾種 service 我哋都有用嘅。Datadog 就係一間就係我哋會用過然後唔用嘅嘢。係我唔好記得個原因即係因為我唔係負責技術嗰方面啊嘛，我就係見到哇屌點解咁大嚿錢嘅啫？喂，佢個收費方式我就覺得有啲唔合理喎。咁我叫啲同事話喂，可唔可以唔好用咁樣？即係好幾隻，即係呢隻我俾過錢又冇俾嘅。咁可能呢個有少少我潛意識令到我覺得我成日都想 put 呢隻嘢啦咁好似 D-Dog 呢個情況就我係一個 net debit 嘅淡倉㗎啦，我真係要俾期權金嘅呢個，我就放膽去俾期權金嘅。我哋都喺個篇文度解釋咗我點解呢一隻我就會咁樣做咯。係咯，再講少少幾句 Bitcoin 啦。咁而家 Bitcoin 係點啊？OK，80,700幾係啦。咁啱啱呢個 weekend 其實佢係休息下啦，就係同我之前幸運地咁樣都係有呢個睇法，就係我覺得佢係跌未界調整之時啦，我會咁講。咁今日都升破咗80K 啦。其中一個而家睇落去嘅可能嘅走向就係咧，佢可能一舉升破5月嗰個高位，就係82850，就係呢個熊市反彈嗰個高位，一舉升破佢先。
亦都係呢個2月以嚟7個幾月以嚟嘅高位嚟嘅，升破完之後先至可能回吐翻，再試呢一個82850，即係呢個我腦補嘅劇本啦，大家去用下你嘅想像一下，即係點樣啦？我而家目測咧就留意到都唔少人咧就都唔覺得佢會咁樣突破嘅。even 啲好友都覺得佢係要唞下氣啊，因為升得太急啊咁樣，就莫說一啲酸民啦，一啲本身反 crypto 嗰啲人啦，就會講話升破83K 先再同我講咁樣嘛，即係佢哋好不似呢個 crypto 近上個禮拜以嚟嘅升勢噶嘛。我覺得呢啲現象咧更加去提升咗呢個 Bitcoin 可以作呢個咁樣嘅突破機會咯。聽落又好似係咪好似好 FOMO 啊？係咪啊？我講到好似我話我牛氣上腦咁樣。我覺得首先好似我咁樣嘅牛氣嘅人又好似唔係好多。而你諗下喎，上個禮拜一舉升破68,000，再升破72,000嗰個200天線。或者你講69,000啦 ，SMA 就69,000啦 ，EMA 就72,000啦，嘣咁樣升破晒，完全係冇調整嘅，完全唞都唔唞，即係所謂唞嘅真係唞，即係星期日嗰個叫唞咗咯。既然呢上個禮拜咁樣去升上嚟，大家都措手不及嘅，無論係散戶定大戶，好友定淡友，即係淡友措手不及啦，好友都措手不及啊，大佬係咪先？然後唞咗一個週末啫，去到落到去76,000幾定75,000幾都唔肯落啦。今日又回頭破嗰個高位，又最高見過81,000幾。咁何以見得之前一直睇佢突破唔到嗰啲人，今次會啱咧？係咪啊？即係有少少似咧，你去賭場嗰啲咩買大細嗰啲啊，係咪？通常你見到啲賭台好多人圍咗啲係連續5鋪開大噶嘛，咁你有好多人會去買細噶嘛，結果第6鋪都仲係開大啊嘛，係啊。我覺得今次有機會 Bitcoin 係有個唔細嘅機會係就係第6鋪開大嘅呢個 moment 啊，係啦。佢唔係會一直咁升落去，係會調嘅。我只係想講嘅，而家似乎就係星期三升到上個禮拜三啊，升到而家嘅呢個升浪未完啊。我就係想講呢樣嘢啫。佢要調整要調嘅話，就要呢個升浪完咗先。而家未有趨勢佢完咯，係啊。個證據就係今朝仲破緊頂咯，即係破緊呢個升浪嘅頂啊。咁即係咁嘅意思。另外亦都可以咁樣又可以你當我係嗰啲confirmation bias 啦，我拿啲嘢出嚟支持 crypto 牛市呢啲講法啦，即係例如話呢個 Batson put 啦，呢個 Scott Bessent 呢個咁嘅舉動，因為就係其實諗翻你 Donald Trump 委任嘅呢個 Kevin Walsh 呢個新嘅聯儲局主席，就行呢個小聯儲呢個方針啊嘛，就減少聯儲局嗰個對未來預期，即係要變翻個被動角色，就係市場話翻俾聯儲局知要做啲乜嘢。嗱咁樣喎，即係Donald Trump 一隻手就係 Kevin Walsh 佢委任嘅，就係採呢個咁樣嘅方針。咁我斷估呢個方針應該事前就同 Donald Trump 傾好咗㗎啦嘛。如果唔係調翻轉 Donald Trump 就唔會 appoint 去做呢個新嘅 Fed Chairman 㗎嘛。另一隻手就係啦 ，Scott Bessent 就積極咁去主動出擊去管理呢個債息。咁點解我一上一落喎？而家係即係變成呢個財長貝森特啊，就係變成真真正正嘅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嘅經濟沙皇。同過去就有啲唔同，過去就聯儲局個主席就係超大影響力啦，而家變成呢種影響力咧就轉咗去呢個財長嗰度啊。
而雖然佢而家呢個所謂嘅呢個咁樣嘅 buyback 呢個 scale double 嗰個 buyback 個計劃呢樣嘢，其實計落條數係鼻屎咁少啦，同你嗰個以 trillion 計嘅美國國債規模，但係佢釋放咗一個訊息，就係佢想喺呢啲位度封頂個息。嗱，佢想你可能會話，超佢想啫嘛，事實上都真係又彈翻上嚟啦個息。但係個 crypto 就受啊嘛 ，crypto 個幣市呢7日以嚟嘅表現就受落，就認為呢個係看好，係 whatever 原因，或者佢已經紅咗太耐啦，沉咗太耐啦。任何我唔理呢啲所有嘅嘢，事實個市場嗰幅圖就話咗俾我知，就咁樣升到而家都唔肯回，係。就係、亦都係個幣市就用真金白銀反映咗佢認為個幣市認為我哋而家係要 QE 條路嗰度咯。我以前都講過，其實要 crypto 個牛市重臨，或者要有以前嗰種牛氣，其實一個一定要有嘅元素就係一定要有 QE。冇 QE 就免談。而家未開始 QE 嘅，即係而家呢個做法唔係 QE 嚟嘅，但係個幣市。預期緊佢呢個係一個第一步，係準備 QE 嘅第一步。另外第二點啦，就係頭先我講過啦，即係喂，我哋過去大半年就成日講話係啲錢係由 crypto 嗰度轉咗去炒 AI 嘛。咁而家 AI 個股開始疲弱，係咪又可以講為由 AI 嗰啲sector 翻去炒 crypto 咧？即係可以咁樣逆轉噶嘛，啲資金流向，尤其佢哋咁樣同一個戶口做到啦，都係買 iBit 嘅啫嘛，佢哋即係掉完啲 Nvidia 咪買 iBit 咯，係好簡單啫嘛，對佢哋嚟講。另外第三點啦，就係如果咁樣搞下，搞多個零月咧，其實就係所謂嘅呢個 Bitcoin halving cycle 作嘅呢個預言，就係呢個熊市喺個時間上其實都會終結㗎啦。按之前咁樣嘅預測，其實都係10月頭就會要終結嘅啦嘛。嗱，我又再咁樣反過嚟咁樣去講啦。如果我哋認為熊市未完嘅，某程度上嘅意思就係我哋要估 crypto， 即係以 Bitcoin 為例，未來個幾月，即係8月就係完啦。成個9月或者10月初，未來嗰5至6個禮拜。要回頭啊！即係唔止唔升之餘回頭跌翻，插穿埋7月嗰個低位57,800左右，咁樣先成立喎。即係如果話如果要覺得個熊市未完，因為10月都要見底㗎啦嘛，係咪都？即係如果係採halving週期呢個咁樣嘅立論啦嚇，如果唔係嘅話，就係另一個 context， 就有另一個 context 嘅做法啦，嘅預測方法啦。而家係假設係大家順應呢個halving週期嘅講法，要咁樣喎，而家升到平明白啦，而家仲係8萬幾，仲係向上嘅情況，而呢個係一個事件觸發嘅，就係貝森特呢個咁嘅事件觸發嘅咁樣嘅升市。而你要覺得佢要而家升完，然後回過頭喎，回過頭要插穿翻嗰個底喎，一個月內1個零月。我唔係話唔可能啊，所以乜都有可能㗎啦，係咪啊？但係個機會就似乎非常低咯。係啦，咁我就再總結一下啦，即係真正要提防嘅，其實真係個灰犀牛啊，就係呢個 AI 公司債務爆啊。而真係如果 AI 公司個債務爆咧，係咁一定影響 AI 公司嘅股價啦，咁亦都影響埋成個美國股市啦。咁會唔會對 Bitcoin 完全唔影響咧？咁我覺得如果到時咁樣嘅話，就唔會冇影響咯。咁啊係一齊死㗎啦，其實一齊攬炒㗎啦。咁啊成個 AI 行業就會入翻寒冬㗎啦。咁首先咁而家咪睇下 Nvidia 業績之後，即係今個禮拜3夜晚啦，美國收市之後啦，即係我哋星期4嘅朝早啦，應該係咪睇下個市場點樣睇 Nvidia 個業績先咯？睇下佢個
睇下個 announcement 入邊有冇啲乜嘢對嗰個 credit 啊，對佢個 balance sheet，即係重點其實係 balance sheet 啦。你問我話，反而係大家都知道佢個毛利會極高㗎啦，大家都會知其實佢嗰個收入會好強啦。反而佢嗰個 balance sheet 嗰個資產負債表嗰個健康水平係點樣，而同埋最緊要係市場點解讀係啦，唔係佢哋單方面 announce 點樣，係市場覺得佢點睇。我自己就唔會係咁日日係咁估佢要爆嘅，因為你日日講黑天鵝咧，咁不如唔好玩啊！你揸住啲 cash 去少林寺打飛機算啦，係咪？搞咁多嘢做咩啫？係啦，日吹要泡沫爆破，係冇意思喎。Nvidia 如果你3年升咗10鳩幾倍，係啦，你用講乜鬼嘅 Ray Dalio 呢啲日日講美債要爆啊，邊個國家要崛起啊？呢啲寫晒書吹奏，係啊，吹咗10幾年，淨係Dow Jones都升咗3、4倍，係萬幾升到5萬幾，我真係唔好講個別股票啦，係咪啊？所以會講呢啲嘢係冇意思啊！你個 timing 去咁樣話，你總有一日會啱喎。你咁講都未必啊，其實即係都未必啱，未必會總有一日會啱。其實係咯，我自己有暫時完成嗰個入市計劃嘅，係啦。如果萬一就真係突破不成嘅話，我就會捱一捱價先咯。因為我而家都係睇牛市㗎啦嘛。既然我睇咗牛市，我定咗個用200天線，或者用美國股市呢兩方面嚟去做一個review 嘅 indicator， 咁我就放膽去揸㗎啦。而家股市上面我調翻轉啦，就會繼續去揾put 嘅機會嘅，即係會用各種唔同方式啦。就應該就比較少會純粹 long put 㗎啦，因為我就覺得就咁俾 long put 嗰個 premium 咪太高啦，所以我點通常都會可能要點都 short 翻一隻嚟到補少少個 premium 咁樣嘅，但係又盡量避免做得太複雜啦，複雜到自己都想平倉都平唔到一陣間，係咯，好，咁樣就呢一段就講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看，拜拜。